唔好㗎？返學同埋打劍係可以互相平衡到。咁如果大家唔知自己中意啲咩嘅時候，你可以好投入，令你唔記得咗時間過得嘅時候呢，就知道啊係呢樣嘢咯。巴黎奧運嘅時候，咁喺嗰個環境下點樣保持集中同埋冷靜？我最中意打落後嘅劍啦，因為你冇得再輸，你一定要去打。邊啲特質係對你作為運動員嘅表現影響最大？咁你會點樣善用呢啲特質去提升自己？天分唔單止係你對呢件事有冇好似特別容易，仲係包括你有好好嘅教練，你有好好嘅老師，你有好好嘅團隊。喺運動以外，我都可以用到呢個體育精神，就係呢種唔怕困難，仲好中意困難添。我仲記得我一個考試，我已經覺得天要跌落嚟啦咁樣，但係冇嘢係我哋面對唔到，冇嘢係克服唔到嘅。